跟住每到差唔多端午節咧，咁啊開始係啲雜貨鋪啊有粽葉啊、粽嘅周邊嘅嘢賣啊。係啊，原來係咁嘅，有紫蘇葉、有辣椒，有好多呢啲黃沙大蜆啦。咁佢要等佢熟咗先食得嘅。佢係用鯪魚嚟做嘅喎，個外皮呢度咧，佢唔係爛咗啊，佢係煮到變透明咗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咧係星期日，我同個老婆唔好周圍去啊，要買啲餸，下星期咪冇餸食㗎啦。咁啊而家咧9點3個字，我而家所在位置赤崗市場。嗱，第一次同老婆嚟赤崗市場，我自己已經嚟過幾次㗎啦。咁你呢度啲水產咧，一個沙縣市場啦，一個呢度都係好抵嘅，因為選擇夠多啊嘛。咁啊呢條路咧已經係唔係啊？係最乾淨呢條路，其實後邊我哋去到後邊先講啦。咁之前直播曾經嚟過一次，嗰陣仲係疫情嗰陣，咁啊然之後早1個月之前又嚟過一次嘅。當時都唔係星期六日，又晏啦時間，所以唔算太熱鬧。睇下今日揀到啲冇嘢，我哋要買咩？我知道要買蝦係嘛？蝦買唔買？敢唔敢買？咁然之後豬肉亦應該都唔會買啦。咁啊行咗先啦，睇下邊樣平邊樣買咧。因為天氣咧太熱啦，然之後等陣我哋仲有地方要去，所以蝦未必會買。赤崗咧又係廣州海珠區一個大型嘅社區嚟嘅，因為附近啊有幾間大型嘅國企啊，咁啊佢哋咧嗰啲宿舍又喺埋呢度，咁啊所以咧喺呢度住嘅街坊市民係特別多，而且咧好多都係老廣州嚟嘅，我哋就喺呢個口入去啦。咁啊呢個市場既有室內，亦都有室外。荔枝如果睇見靚係可以再買嘅，係咪？再買荔枝啊，好多嘅。咁啊，仲有榴蓮，我哋喺門口見到咩15蚊桂味啊，但係桂味話嚇係貴，但係桂味就靚嘅。愛嚟西瓜，我哋近期買嗰啲西瓜都不是太靚。番茄4蚊，白瓜啦，終於見到1蚊半。哇！呢度賣菜好熱鬧喎，幾多靚仔靚女喺度揀菜。而家仲見到有生菜賣啊，3蚊半啊，西生菜就5蚊，咁啊節瓜老婆睇啱啦，1蚊8係嘛？行下先啦。入去咧就室內部分嚟嘅，前邊仲有戶外部分嘅，我哋行咗先啦，唔使咁急買。呢度近架車咧，唔使咁急喺呢度買嘅。咁你已經有鹹肉粽咯喎，台山馳名鹹肉粽喎，可唔可以試下？通常我哋係去中市買嘅，5蚊一隻，即係你唔知道裏邊有咩餡。我哋去到中市啊，圍到幾錢一隻啊？2蚊半啊。係因為我哋冇睇見裏邊咩餡，就冇得咁講嘅嚇。或者裏邊山珍海味咧，跟住已經有金賣咯喎，3蚊一斤清貨平賣。橙，芒果啦，早幾日買嗰啲芒果超好食。因為我老婆揀芒果就叻啦，而家又見到粉椒啦，先頭咪仲猛咁話呢度好企理好乾淨嘅。啱先我都同老婆講嘅，係有個人咧係比較亂少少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正叫赤崗市場，室內部分嚟嘅。不過通常咧啲大市場咧最刺激咧都唔會係室內部分嘅，通常都係戶外部分嘅。我哋前邊戶外部分嗰度行下，呢度有好多人喺度買緊餸喎。苦瓜我見到有，前邊有啲桂味散嘅荔枝，買番茄係嘛？嗱有丁呢一種好啊，賣4蚊，下邊嗰啲係啊，你同西朗你冇得咁樣比較嘅，係咪？咁啊然之後下邊啊仲有節瓜個半係1蚊半，然之後咧紅蘿蔔呢紅蘿蔔靚有嚟嘅係嘛？2蚊半，揀幾隻就夠啦係嘛？夠啦，唔好揀咁多啦，係啊。再揀咩？節瓜，我哋係好中意食節瓜嘅，都係用嚟煲湯多，因為又襟等係嘛？呢啲都算靚喎，睇下嗱嗰啲毛可以啊，同埋個價錢唔算太離譜，1蚊半嘅。嗱菜就買咗啦，7蚊6兩大袋，總共6個瓜，抵買啊！
仲有咩啊？仲有西蘭花，我唔係好中意，就6蚊一斤。但係西蘭花重正喎。仲有苦瓜4蚊。嗱，大家睇下前面寫住野生韭菜，你都唔好理佢係咪真係野生啊！35蚊一斤啊！係啊，你唔好理佢係咪，起碼有個樣黑。你唔好理佢係咪韭菜黑係嘛？可惜因為今日我哋仲有其他行程，咁我冇辦法啦。跟住每到差唔多端午節咧，咁啊開始係啲雜貨鋪啊有粽葉啊、粽嘅周邊嘅嘢賣啊。係啊，我哋等陣出翻嚟再買雞蛋。呢度有粽賣啦，潮州粽喎，過癮喎，12蚊最貴我見到啊，12蚊最貴，可以等陣出嚟先。啊，未食過潮州粽啊，台山粽、果蒸粽食多都係潮州粽未試過，真係可以試下。慢慢我哋係進入室外區域嘅戶外區域㗎啦。咁咧呢度咧喺前邊往左轉就會有更多嗰啲賣水產嘅，咁啊更為熱鬧、更為墟冚嘅，過去睇睇佢啦。哇！而家嗰啲荔枝咧好多上市，我嘅東莞啊、從化嗰啲同學啊、同事啊，猛咁叫我去食啊，正啊！嗱呢度咧正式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叫做赤崗市場啦。咁啊，如果買水產咧就呢兩檔啊，呢度咧就係賣嗰啲淡水魚魚頭嘅，呢邊咧就賣蝦蟹嘅。但係行呢度咧就要好小心嘅，因為會車來車往。至於雪藏魚咧就呢一度啦。每一次經過咧我都會過嚟呢度睇下，佢擺得好靚嘅，擺晒喺度任君選擇。呢度當然亦都會有一啲水果啊、蔬菜啊、粟米咁啦。嗱呢度又有水產啦，咪燒肉就28蚊，咁啊現斬呢種啊，後邊啊賣豬肉10蚊雞咋。至於你話想斬料咧，就對面呢一行啊，最佳啦，好多啊，全部都有。前面仲有1-2間嘅。再嚟呢度睇下，如果買冰鮮魚咧，夠平啊呢度，你睇幾多選擇係咪？不過咧就最好朝頭早買咯。嗱，仲有已經劏好嘅田雞啊，畫面過於精彩，打格仔啊，靚唔靚啊燒肉？幾好喎啲燒肉，斬料喎，新鮮喎，就成籮賣，從化細粒核貴尾。嗱蘭花蟹啊，而家有60蚊一斤咋，呢啲底OK 嘅 size。咁再嚟咧呢邊亦都係市場一部分，一步之遙出翻去可以往嗰度赤崗社區裏邊嘅，咁啊嗱又有車過啦，哇真係超級擁擠啊！咁啊，我哋就決定喺呢度行下啦。往左轉咧，就已經去翻我上次咧食嗰個潮州魚蛋粉嗰度啦。我哋行下呢度，嗱係咪好熱鬧啊？同我上一次嚟對比咧，真係爭好遠啊！今日幾鬼難行啊！上次咧就飲我行啦。咁啊，呢度仲有賣包嘅，又係呢啲咁狹窄嘅巷仔啊。呢邊咧就賣三華梨嘅，我見到8蚊一斤。佢呢度咧，因為真係比較狹窄啊，所以咧感覺上比沙縣市場要人多。其實咧係沙縣市場去買餸嘅人會更多嘅。睇下呢度油鹽斬燒豬，新鮮㗎噃。呢度咧亦都有唔少麵包鋪嘅。咁啊，真係我哋啲人咧好衰嘅，成日食慣中市市場嗰啲，又或者之前咧我哋去寶華路市場嗰啲，好少會喺其他地方買。行到嚟呢度咧，就已經係嚟到赤崗呢邊，正式就係赤崗㗎啦。喺右邊呢個方向一轉過去咧，就係我之前所講嘅社區同埋煙仔廠嗰部分啦嚇。西瓜喎唔買啊，唔好買啊，行呢邊啦，行呢邊啦。1斤係嘛？呢啲係雜糧糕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係紅豆糕啊要夠細嘅紅豆糕咯，好唔好啊？一嚿就夠啦，一嚿仔夠㗎啦。哇！真係超級多人啊，尤其嗰個位咧，真係拍得住我哋去到龍津路市場。咁因為始終唔係太熟悉呢個市場咧，我哋咁啊就係冇喺龍津路市場買得咁酣暢淋漓嘅。咁我哋而家兜翻去外邊，再重新入過去市場嗰度。我哋接落嚟會買啲雞蛋嘅，咁啊重嗰啲就唔拎㗎啦，嗰啲要保溫嗰啲都唔拎㗎啦。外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嘅新港中路啦。
咁啊，如果繼續往前行，會去到赤崗北嘅，轉左就新港西。我哋會重新喺呢度再入過嚟嘅。啱先嗰度咧就行過，我哋有帶老婆行喺呢度，睇下會唔會發掘到一個好嘅市場啦。不過咧呢度咧停車就肯定係冇西朗啊、中市嗰啲咁方便㗎啦。呢度咧停車係10蚊1小時嘅，會還可以啦嚇。再嚟又有賣花生㗎啦，呢度啊賣豆製品㗎啦，賣豆腐花嗰種啦。呢度又有更多呢一種半戶外嘅菜販喎。嗱，呢度有雞蛋賣，賣呢度20蚊5毫一餅，係啊，清遠5谷23蚊，增城啊試下啦，好嘛？20蚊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逐漸向我哋嘅車嗰個方向過翻去。咁啊，嗰度咧就有2樣嘢賣嘅。雞蛋買咗咯喎，粽睇下賣唔賣得啱。話你喺路城區呢度勁啊，老市場，仲有改衫嘅。咁原來咧呢度雞蛋鋪好多嘅，即係品質就無論先啦嚇，都平喎，20蚊一餅嚇，平差唔多拍得住我哋去到清遠啦，清遠係19蚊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就。咁再嚟我哋已經見到一啲光雞啦，竹絲雞啊，各種都有現湯嘅，後邊都有，咁啊寫晒價錢，幾好喎！龍湖胡鬚雞我見到20蚊一斤，光雞餅。咁呢度開始係見到有啲賣花㗎啦，呢度仲要係有冰水賣添，唔明。哦，補鞋㗎，咁同埋真係好多呢啲賣凍魚嘅地方。仲有早餐檔啦，又見到有光雞賣嘅，有雞啊、鵝啊、鴨啊都有，全部劏好晒，你見斤稱就得。呢啲就係賣雞蛋，過癮喎！呢一個區域咧，我未行過嚟嘅，又有粽啦，因為咧粽咧有糯米啦，邊又繼續係賣荔枝啦，有飛髮鋪添啊，理髮店。我見到單剪20蚊，喂咁都唔平喎，20蚊喎。有啲單剪我見過賣唔係賣啊，單剪10蚊我都見過啊。咁啊再嚟咧，前邊就見到我哋廣東省最受歡迎嘅都有一種食物就係拉腸粉啦嚇，嗰啲機咧喺度噴晒煙咁嘅。終於我哋又翻到嚟呢條巷仔啦。咁啱先我哋已經經過啦，應該喺呢度往右轉就可以去翻我哋嘅車度。咁其實又方便嘅喎嚇。嗱，咁一步之遙已經去翻我哋停車位。我哋咧餸就買齊啦，唔係買得太多，咁啊留翻下次再買。然之後依家咧我哋就準備去食乳鴿。我哋冇買肉，因為你唔敢排太耐啊。我哋而家去食乳鴿，我哋去南洲路嗰邊食乳鴿，富甲天下。咁啊而家差唔多10點鐘，據說佢哋10點鐘開門嘅，睇下有冇位，去到再講。好大，好大。嗱，各位觀眾，而家咧係10點18分。咁啊啱先咧，我哋喺嗰個地圖軟件度睇啊，我哋要食乳鴿嗰個地方咧，佢話10點鐘開門，我哋都覺得奇怪㗎啦。邊有餐廳10點鐘開門啊？不過諗住，既然都咁早啊，又揸住部車，咁啊過去睇睇也不妨啊。誰不知咧，去到其實梗係未開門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就入咗嚟呢個哇好多寫字樓嘅地方行下啦。嗱，海珠區有啲咁多寫字樓嘅地方，大概咩位置咧？呢度係叫做瀝滘。咁然之後呢度咧係屬於海珠區大概近新光快速附近嘅地方嚟啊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原來有得飲茶添喎，仲要嗱呢度就叫做世紀之窗商務港。如果咧有同我哋差唔多年齡嘅人咧，嗰陣開始上網啊，有一個網站咧叫21CN，就係嗰個啦。係啊，只不過咧嗰個咧佢係屬於國企嚟嘅，佢話邊笪地就邊笪地，同埋佢網絡嗰方面都冇乜點做㗎啦，唔知俾人合併咗啊各種啊，因為而家個個都係用手機，唔會好少人睇網頁版。然之後呢度咧就有個酒樓嘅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呢度有飲茶叫和燕酒樓，睇怕都唔平啊！仲有麥當勞添喎，不如穿麥當勞過去啊！而家走翻食乳鴿。係啦，去麥當勞坐下，跟住去再食乳鴿啊！可以。係，
呢啲係要宴請親朋戚友，同埋真係一定要揸車先嚟得嘅，唔揸車你千祈唔好諗，應該唔得。終於我哋係穿過人哋個寫字樓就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咧就見到一條河，呢條河一過對面咧就應該係落溪新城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因為咧我曾經喺對面望過嚟呢邊嘅。嗱，至於我身後邊咧就係寫字樓嘅嘢，有麥都城啦，有麥當勞啦。呢度環境舒服喎，雖然佢真係好遠離嗰啲咩珠江新城嗰啲，但係感覺上咧，第一你有江邊，珠江新城咧就唔算有嘅，我認為，因為珠江新城嗰寫就唔近江邊嘅。喺鏡頭左手邊，大家未必睇到有條紅色嘅橋，就係我哋經常揸車經過嘅新光快速啦。喺嗰度一落橋就過到去番禺噶啦。至於呢度一路一步之遙望過去咧，就應該係落溪大橋嚟嘅嚇。人生總是咁奇妙啊！你揸車經過見到嘅地方咧，而家又喺翻你見到嘅地方望翻你揸車經過嗰啲地方，譬如話廣州園大廈啦嚇，亦都喺呢度附近嘅，喺嗰邊嘅，喺嗰邊嘅。Hello， 而家咧差唔多11點啦，我哋嚟得夠早，咁啊梗係有位噶啦。嗱，話說係咁嘅，我哋係第3次嚟呢個飯店嘅。第一次應該個女出世，大概我都有4、5歲嗰陣噶啦。咁第2次咧就我啱啱攞車牌嗰陣就揸車嚟呢度食嘅。咁而家咧係第3次，前2次嚟到呢度咧都係好爆棚，好多人嘅，所以今次我哋點解咁早就有原因啦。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富甲天下，咁啊梗係食乳鴿啦！呢個咧幾乎可以講係必點㗎啦，35蚊一隻，係鎮店之寶，應該冇啦，係啊，以前好似冇咁貴啊嗬，啊，不過講緊以前係好耐之前，至少3年之前，咁啊再嚟呢個咧，我哋又袋咗入購物車，但係咧價格唔算好平，老實講啊嚇，65蚊一細煲，袋住先啦。咁至於鴿腎焗飯咧，我啊不是太喜歡嘅，老實講啦嚇。咁啊再嚟，仲有一打煲喎，哇夠晒支啊嘛！靈芝藥膳乳鴿煲148，特色豬肚鮑乳鴿148，無花果乳鴿煲。如果人嚟得夠多，呢個絕對係要叫。哇！嗰啲無花果一定係好甜好甜啊！咁甚至乎蘆薈木瓜啦、清潤椰青乳鴿煲啦都有嘅。再嚟仲有個野生菌乳鴿煲148，冬瓜薏米乳鴿煲，哇！呢啲夏天好啊，去濕滋陰係嘛？咁啊再嚟仲有就係香辣乳鴿，即係應該用四川菜做法係嘛？呢啲唔啱我哋。又或者茶黃乳鴿啦38，鹽焗乳鴿38，咁啊蒜香乳鴿38，大多數都係38一例嘅。葱油乳鴿夠晒多品種做法啦。除咗乳鴿咧，佢亦都仲有好多另外唔同嘅菜式嘅。作為一個乳鴿愛好者咧，嚟到呢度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啦。藤椒乳鴿38，啱先我講咁多味乳鴿，大話都有10款做法吧。後邊仲有啊，豉油黃乳鴿、沙薑乳鴿，沙薑乳鴿就比較普遍嘅做法，白切嘅做法啊。再嚟濃香用牛腩炆或者係冬瓜炆都係有。呢個係咩啊？野生雜菌炆乳鴿58，咁啊嚟到後邊咧就打煲噶啦。咁啊打煲有啲咩生上肥牛呢啲就唔一細講啦嚇。鹿茸菌43，生上機蟲蛹呢啲全部都係打煲嘅，甚至乎啊生上木瓜啦、生上紅蘿蔔啦，各種都有。不過而家天氣咁熱冇理由食，就甚至乎啊羊肉煲都有啦。嗱呢啲係冬天菜啦。和味豬手啲大良蓮藕煎餅又有喎，甚至乎啊酸菜魚都有喎。大良煎藕餅53蚊一粒，唔使喺度大良食啦，係咪？再往後翻咧，就係一啲其他嘅菜式啊，譬如話撈起翡翠羅生魚片，都不是常見嘅菜式嚟啊。仲有呢個鐵鑊剁椒，應該咁讀㗎嚇，剁椒係咪啊？鱸魚63，辣菜孖子魚腸炆茄子，勁喎。咁啊仲有叉燒啊，老娘肥叉43。再嚟後邊就係一啲鐵板煲，鬼馬鐵板魚，佢應該遮住咗，應該冇啊。魚腸、鹹蝦醬、台山菜花啦。
鐵板肥牛都有㗎噃。呢個勁啊，牛雜煲。咁啊後邊咧就係一啲辣菜啦，同埋一啲蒸海碗啦，大盤魚118，人多又中意食呢個好嘅。咁如果你係人少咧，揀個白貝都可以啊，2斤起，即係36蚊啦嚇。咁啊後邊就一啲辣菜，香辣蟛蜞仔，我哋啱先喺門口見到啲蟛蜞仔，睇上去都幾好嘅，58蚊一粒。咁啊再嚟後邊就係啲家常菜啦，咩蒸水蛋啊，蘿蔔潤炒蠶蟲啊，呢啲就慢慢細讀啦。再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第2道想食嘅菜，新塘特色鯪魚包。魚包食過鯪魚包，究竟係點嘅咧？43蚊一粒。咁啊再翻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啲又係鯪魚包啦，用各種唔同做法，譬如蘿蔔絲啦下邊墊，又或者鍋上啦，即係你打煲鍋上，再嚟仲有呢個枝竹蘿蔔絲浸魚腐。但係咧考慮到如果我哋食唔晒打包走咧，呢一味菜咧基本上翻到去你又唔使食嘅，咁啊所以唔好啦嚇。呢個煎釀豆腐32啊，腐竹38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我哋嚟得咧實在真係夠早啊！而家先至啱啱夠11點，咁啊餐廳咧仲未有好多客人嘅，但係陸陸續續咧佢哋工作人員已經開工，同埋喺遠處咧其實已經有客人坐喺度，同我哋一樣點緊單，霸定個靚位啊嘛。佢哋呢度仲有好多譬如話蒸肉丸嗰啲菜式嘅，但係我哋成日喺廣州啲老城區嗰啲茶樓都食到啦，咁啊不作考慮啦。你話如果同我哋先頭喺嗰個充電嗰度咧，世紀之窗嗰度咧，嗰個茶樓對比咧，即使我未上去，我都可以保證嗰度環境比呢度一定係要好嘅。嗰度望住個江喎，係咪？咁嗰度留翻下次再去啊。呢度因為其實我哋今日真係好想食乳鴿，就係咁解嘅啫。就唔知點解突然間想食。係。其實應該嗰個飲茶，因為我哋喺下邊咧見到好多街坊市民排住隊上去嘅，咁應該係唔錯嘅。咁啊環境啊肯定比呢度好噶啦，但係如果你話講夠實在嘅，應該呢度都唔。哇！話咁快咧，我哋嘢食就到咗啦。咁啊真係意料不及，我以為一碟上嘅啫嘛，原來咁嘅喎。咁啱先嗰個姐姐咧就揭開咗個蓋，即係拎開咗呢個遮住呢個電磁爐個蓋，就擺低咗煲嘢。原來係咁嘅，有紫蘇葉，有辣椒，有好多呢啲黃沙大蜆啦。咁佢要等佢熟咗先食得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哋仲未食早餐㗎嚇，咁啱啦嚇，一早食過呢啲作為早餐，整個白飯，咁啊食個乳鴿。嗱，未有得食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假設如果我哋呢度翻去白雲賓館啊，坐地鐵，咁啊需要幾耐咧？其實就唔係好耐嘅，但係咧係40分鐘。但係咧有個問題係喺呢度行去地鐵站咧，你係需要行23分鐘嘅。咁我哋今日咧係揸車過嚟嘅，喺呢度行去最近嘅地鐵站咧就叫做瀝滘站，喺邊度咧？就係先頭我哋去到嗰個廣州之窗嗰度附近啦。咁如果你話哎呀我唔想行啊，我唔要行咁遠啊，咁你係可以行2分鐘125米去到瀝滘巴士站坐195巴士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去到客村立交啦，大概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再轉地鐵就轉3號線嘅，其實就唔算太方便咯，咁啊坐巴士轉咯，你梗係冇老城區龍津路嗰啲方便㗎啦。我哋以前嚟都好艱難。係啊，以前我哋都係揸車嚟嘅，有第一次嚟都係要打車嚟嘅。唔係冇咁多條地鐵線。當時又未有咁多地鐵線啊！食嘢啦，真係要。面前呢個咧就係枝竹蘿蔔魚包啦，上邊呢啲係魚包。佢係用鯪魚嚟做嘅，哇！個外皮呢度咧，佢唔係爛咗啊，佢係煮到變透明咗，係咪？然之後下邊咧就係一啲蘿蔔啦，唔好以為蘿蔔好普通啊，切到咁細咁幼嘅噃，咁仲有一啲腐竹，等我拔起先。個老婆就試過啦，佢話好食喎，有胡椒味㗎，有少少胡椒味係嘛？一啖湯飲下。就係咁樣啦，試下個腐竹咧，有胡椒味，但係唔算好濃，唔係話嗰種食落口咧會頂住你嗰種，乳鴿嚟啊！講埋魚包先，試埋魚包先，鯪魚魚包啊！
同樣鯪魚包裏邊咧，都係會有少少嘅胡椒味嘅，但不多。咁至於呢個咧就係紅燒乳鴿啦，我哋揀咗原隻上嘅，勁喎！等我哋欣賞埋個魚包先。係有腥味嘅，有鯪魚嗰種好爽口彈牙嗰種味道，嗰種感覺嘅。過癮喎！我上次食過魚包嘅，好老實講啊嚇，喺邊度我唔講啦。上次食嗰魚包咧，佢個皮係好厚嘅，呢度呢個皮咧就好薄嘅。上次食嗰魚包咧，裏邊就唔係鯪魚肉鮮啲啊，呢個咧就爽口彈牙啲。呢度咧就大粒啲，咁同埋呢度啖湯好飲好多，唔使咁老啊，關咗房嘅。但係有啲未開喎。呢啲煲咧亦都煮好咗啦。咁咧等佢再煮一煮先，全部開晒，咁我哋可以食啦。最靚呢個狀態，可以自己控制火候咪好咯。咁但係咧當然一定係要煮熟夠衞生先至食得嘅，係啊。最初我以為下邊嗰啲係油嚟啊，唔係嘅喎。有湯底嘅喎，咁雖然未至於到話你係懟啲生菜落去烚啊，但係咧其實都唔係唔得嘅。開晒㗎啦！哇，勁喎！嗱，最靚咧就係呢種狀態啦，哇，滴緊汁㗎，係咪？勁啊！好過嗰啲咧，早2年啊，疫情前後啦，大概咪好多餐廳做波波貝嘅。好過嗰啲好多，嗰啲係好似火鍋咁樣，又要你買好多配料落去，煲底又38，呢度直接就38，你都咩都唔使啊！試下呢個先啦。哇！呢啲咧就真係卜卜貝啊，咬落口咧卜一聲爆開，咪就係卜卜貝啦。超濃紫蘇味，我食到嘅係咁個貝咧，嗱，如果你係再煮耐啲咧，就真係老㗎啦。咁咧你要咁樣嘅。因為咧，佢裏邊啊個貝係冇味嘅，因為佢煮得時間太短啦。要整少少湯汁咁樣食，就係要咁樣揸住，然之後咧等落個口。啖湯係有味嘅，但係又唔算太鹹，好複合嘅味道，蒜蓉味最濃，紫蘇味各種都有。呢個冇揀錯，好過揀嗰個紫蘇炒白貝。其實咧老實講，我中意食嗰個多啲嘅，講真嘅。但係咧，嗰個成日食，呢個咧不常食，啱啱熟喎！哇，呢隻大到，揸住佢擺落口，乳鴿都放，乳鴿已經放埋一邊啦。其實唔係放埋一邊，因為隻乳鴿咧，你係要等佢攤凍一下先得嘅。而家攞落去咧，佢係會太熱食唔到嘅。係啊，而且30幾蚊喎，真係幾實在嘅。呢啲係要落手嘅。哇，啖湯好夠味，唔係甜啊，唔甜㗎嚇，鮮係啦。要筷子先得，同埋咧佢攣沙攣得夠多嘅喎，一啲嗰啲沙都冇嘅喎，同埋又唔會係有嗰啲咩古靈精怪嗰啲味咧，我費事講啦啊！有啲會有啲嗰啲油味㗎嘛，冇啊，養得夠耐係啊。我慢慢食啦，慢慢欣賞啦。食飽差唔多咁上下咧，等隻乳鴿攤凍咗咧，就到佢嚇。接落嚟就到佢啦，可以搣得啦係嘛？通常都係搣咗啲手手腳腳先啦，睇下爆唔爆渣。冇乜理由唔爆汁啊嚇！全部都係汁啊，全部都係湯。佢係咪肥嗰種嘅喎？唔係油咁嘅噃，好爆汁喎！即係不如傳統計都算食過最爆汁嘅喎，真係喎，又唔會話好肥，搣起身應該睇上去都唔係好老嗰種啊，可能佢哋一咬啊已經得啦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呢種咧係因為你睇佢色水就知啦，佢唔會炸。佢又唔係炸到好老喎，基本上都會有汁。基本上都有渣。嗰下咧，哇！全部都係汁喎，係喎。爆汁喎！我諗等陣可以再打包一隻翻去俾個女食啊！我搣開佢一嚿嚿先。係搣開晒一嚿嚿先，係咪好熱啦？梗係熱啦！熱到咩咁啊！所以點解我哋留翻而家先嚟食就係咁解啦。依家都好熱啊！所以如果係怕熱嘅又想食嘅，其實可以斬埋先嘅。係，咁都唔係嘅，搣下過癮啲嘅。多汁喎，多肉喎，嗱你睇下呢度，厚都個胸嗰度厚肉，都厚肉，
以前咧就冇咁多地方食靚乳鴿，後來咧嗰啲物流各種啊方便咗，咁咧食得到嘅機會咧就越嚟越多啊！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嘅啫。接落嚟我啊試下乳鴿啦，梗係落手食噶啦。嗱，搣好晒嘅乳鴿，哇！嗰啲汁滴晒出嚟咁嘅喎，係咪？仲係以前水準喎，係嘛？好食喎，夠鮮，佢唔係玻璃皮，佢係脆皮啊嘛。又唔叫脆皮，總之咧食起身咧就有香味，骨都有味啊，但係又唔係好鹹嗰種嘅。佢應該醃嘅時候都唔係，佢醃嘅時候一啲特殊嘅香料，即係紫薯一家咁嗰種感覺啦，奶香味，老婆就形容為過癮嘅喎，同埋火候都控制到好。有啲做得唔好呢啲位咪硬晒柴晒街冇嘅，因為個個地方醃嘅味都唔同。接落嚟試下嚿胸肉，即是呢個位置啊！嗱，呢啲位置咧，如果你係太厚肉嘅咧，啲腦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呢嚿，大家唔好見到我落晒手啊嘛。其實佢哋咧係有提供手套嘅，你啱先見過老婆邊都係咧，只不過咧我全程都係有抹住手，咁啊方便拍攝咁解嘅啫嚇。咁啊做乳鴿都冇乜理由唔俾手套啊，係嘛？試下呢嚿先，嗱就係呢個位置啊。咁我啱先就係另外一邊，一啲嗰啲腥味都冇，一啲都冇。一方面可能係因為佢調味夠，有自己嘅一套心得啦。另一方面乳鴿唔老，咁咪可以啦。我諗等陣可以打包多一隻翻去俾個女食，係嘛？食埋啫，食飽飽啦，亦都埋咗單啦。最終咧係128蚊嘅少量打包。咁啊一來咧，當然我哋食量真係比較細嘅。我見到隔離台嗰啲咧好誇張。嗱，大家睇下，一人一隻乳鴿，一煲飯，有菜咁嘅喎。咁再換個角度過嚟呢度睇下咧，已經係滿座嘅咯噃，係咪？有啲客人已經好似我哋咁食飽飽啦。喺我哋坐緊呢個區域咧，遠端咧仲有1、2張台剩嘅啫。確實真係冇以前咁火爆，冇我哋上2次嚟咁誇張。不過咁，我哋第一次嚟咧，嗰陣係過新年期間嗰鋪唔計得嘅，我覺得。因為計第2年第2次嚟，第2次嚟就好似都仲係坐翻呢個位嘅，一模一樣，好似就係呢個位。我又係坐呢度，只不過女坐對面嘅。咁都整體表現都幾好啊，保持得到水準，價格高咗少少，咁亦都正常啦。咁多年過去啦，都幾好食。其實咧，就食完我先咁講啊。個乳鴿咧，我之前可能我手勢唔好啊，有陣時嗰陣啲味覺有問題啦嚇。唔係幾好食嘅。我一路冇過嚟都係呢個原因嘅。咁今次咁啱過嚟呢邊又試下佢咧，完全冇問題，值得呢個價錢，值得呢個水準啊，值得向大家推薦啊！乳鴿都唔係最精彩，乳鴿仲要最精彩，呢個都好精彩。呢個好食。反而魚包，老婆最中意魚包，我就其實係乳鴿啊，我就係中意食乳鴿嘅。咁啊，波波貝都唔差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